有朋友嚟問嘅，女客戶問，已經同阿女飛到上海參加象棋公開賽啊！恭喜恭喜！暫時咧已過咗第一回合，係和波啊！打和波都好勁噶啦，因為外地參賽啊嘛。請問師傅，阿女能否得三甲以內奪獎回港？啊，對手是否難以應付？咁其實奇門遁甲我成日都講嘅，無非都係捉用神啫嚇。咁呢個女客戶問咧，啊係問我哋嘅咩嘢啊？我哋嘅工作人員啊，所以係遠測嘅。咁我哋工作人員咧同佢起咗個盤睇，咁我哋工作人員咧係日光落宮，咁咧佢要問佢個女啊嘛，咁呢個媽咪使唔使入局咧？呢個媽咪就唔使入局嘅，因為媽咪陪佢去嘅啫。除非佢呢個媽咪係教佢個女點樣去捉象棋啊，咁要將呢個媽咪入局咯。咁就唯有唔將呢個媽咪入局嘅，就係將邊個入局啊？將佢個女入局嘅啫。所以時降落宮係佢個女，但係佢個女咧又空亡又入墓，又係伏吟局。咁空亡加入墓咧，就代表佢個女咧就唔夠主動，唔夠膽，唔夠主動同埋咧準備又唔係好充分，勇氣咧又唔夠，棋路咧即係捉棋咧又死咕咕。雖然咧林夕父佢係喺呢個仲有天瑞星，咁啊代表佢喺香港咧，佢又接受過正規嘅訓練嘅，有好多老師教佢嘅，但係咧佢就臨時表現唔好，所以點解話第一回合都係和波啊？呢個咧就係佢本身嘅原因啦。再加上呢個係伏吟局，伏吟局代表牽扯好多，做嘢又慢所以咧佢就唔好樣掂咯。但係佢對手咧，哎喲就要睇咩啊？睇日光啊，睇月光落宮啊，落喺呢度。人哋林伯虎有生門，林業木就好勁噶，人哋就好勁噶。所以咧，佢又問可唔可以奪三甲啊？對手係咪好難應付？好難應付，會唔會奪三甲啊？唉，唔好喺，如果發揮得唔好，可能有可能喺第一輪就俾人哋 fail 咗啦。所以咧，我希望呢位家長咧聽完之後咧，你同個女要溝通，你個女嘅長處係乜嘢咧？臨甲木加天瑞星係得到好好嘅訓練嘅，有好好嘅師傅喺度教緊佢嘅，佢嘅基礎佢嘅底子係好好嘅，佢只需要大膽啲、勇敢啲，唔好諗咁多嘢，就串啲、惡啲惡死啲去捉棋就得噶啦，因為庚金啊代表惡死啊，就咁樣玩就得噶，你就唔怕佢記住咯。OK。